合作畫，首先我哋要介紹文具：2支馬卡筆、1把間尺、1嚿擦膠、2支鉛筆、1個膠水同埋水筆同顏色筆嘅，同埋一張 A4 紙啦。咁我哋就要大家一齊合作咁樣畫一幅畫啦。好，首先我哋攞一支鉛筆先，係。然之後我哋就，你想畫咩啊？某個女仔畫，我都畫唔嚟。你咁樣，你呢啲咁靚嘅睇得唔乾淨。你車咗啦！你車咗啦！你車咗啊！車咗。一個 C 字，再一個 O 字。我畫得咁細粒做嘅啫，再唔好油晒佢啦！我都冇講咗油晒佢。冇講到油晒佢啦，樹咩啫？嚇？緊貼嘅 ，OK 㗎，可以講嘢㗎。喂，你做乜噏到咁低人唔啱㗎咁樣？繼續啦。你咁樣堂嘅。你錯咗啊！你錯咗啊！你有少少錯咗啊！一點。你咁低嘅相機㗎？我都話錯咗。你唔好畫得咁大力啊！係上啲嘅。咁上。係上啲嘅上啲。一定要平嘅，要平㗎就係先，要平啲啊！要平啲啊！睇翻係先，睇翻呢一條，跟住到呢一度，邊度？呢度係，唔係，拆咗成個佢啊！
跟住咧，你試下畫個菜人啦。話驚唔驚嘅？有驚煮喎。你拆嗰啲嘢都咁你朝頭早係咪煮早餐？朝頭早你煮早餐？煮早餐啊！朝頭早你煮早餐？幾時啊？幾時啊？唔好問多啲咁嘅嘢。點解㗎？唔使搞掂㗎啦，1蚊煎好豆腐，跟住就唔係一個，煎好豆腐，跟住就蒸肉餅就搞掂啦。冇咁多㗎。食飯啦，你沖涼唔緊要就快啲啦，啊！你中意點就點啊。跟住咧，我就畫個身體，你就畫個 picture。即係你畫個正方形再一個正方形，正方形即係你一個大嘅正方形再 OK 啦。我就畫個身，你就畫個足球線 OK。哎呀，你歪咗啊！用把間尺啦，好唔好啊？面嗰度用呢一度。你唔使擦面嗰度用呢一個粒喎。傻豬唔使擦啊！我講咗好多次，我高少少㗎啦。唔使跟住我啦，唔係啊，繼續。用唔使擦啊，唔使貼埋啊，你用嗰個邊啊？我都冇個，唔使黐埋嘅，唔使黐埋嘅，你整翻少少 ，OK， 再畫少少啦。OK， 呢個點？之後你就咁樣一個 U 字，好似咁樣啦，再一個咁樣，你個頭昂高少少啦，你唔好咁樣揸筆啦，你咁樣揸，哇你，然之後再畫呢一度呢一個。畫咗好似三角形咁樣，但係又唔係三角形。你咁樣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就你幫佢加咩頭飾都得啦，而家。我神經叫你冇啦，你自己做咩都我都要咁，我高少少啦，咁樣企直啦。我高少少啊！咩啊？我都唔
少少啫，咁先到。咩啊？唔使擦咁多啊！我幫你擦啦，係咪？咁少夠㗎啦。過啦。係 Kurumi 啊，因為係 Kurumi。你擦得咁多都唔好嘅。我識畫星星啊，俾我畫。咩啊？唔係咁多個星星㗎。係咁啊！心心星星同呢一個閃靈靈嘅款啊，唔係全部星星啊。跟住咧，然之後咪完成我哋個女仔咯。咁我哋又還色啦。咩啊？你都未畫完，呢度唔啱啊！用咩色㗎？佢個頭髮？梗係藍綠色啦，我哋綠色溝藍色啦，好唔好？你用上面呢一種綠色係靚啲㗎，上面嗰種輕輕力油啊，輕輕力係啊。咁樣咧，咁樣 OK 未？咩啊？由細成個頭髮？唔係啊，我講咁樣染色得唔得？OK 啊。點解我哋有幾支藍色嘅？OK，我用支靚嘅藍色啊，咁樣溝一齊。唔好咁大力啊，因為唔似初音色㗎啦。唔好咁大力啊，講咗個藍色唔咁大力。但係其實你呢一種色都似。你唔好跟住我啊，你自己整自己嘅啦。因為你自己幫佢染咩色頭髮都得，頭髮梗係綠色㗎啦。你未見過佢綠色嘅咩啲頭髮？我知道啊，但係點解你有個咩色嘅？我唔知點解咁嘅色。係咁嘅色㗎，再用綠色咁樣好似箭咁樣。我幫你吧，你不知道怎樣。跟住咧，肉色。哦，我哋輕輕力油橙色咪得咯。用邊種橙色好？好輕力，好輕力。都話唔好咁大力啦，你太大力啦。你有埋咁嘴添，唔緊要嘅，有呢個輕。你唔好擺低啦，我要用㗎嘛。陣間攞咗第二種顏色擺喺度。都要用，唔好咁大力啊！跟住咧，然之後你呢一個用呢個，
少得啦，再調快，睇睇嚟。OK， 你轉之後長啲啊嘛，然之後就，哎呀，仲要用㗎，然之後就呢一度。我冇牌啊，唔使用。啊？我冇牌啊嘛。咁我要用藍色啦。我唔使用。你要用啊？我都要用。你成日即刻搶到就即刻畫翻，你有冇擺低？跟住咧，用藍色啦。唔好擺低住，你呢一個我未游去條頸啊！我未游去條頸。然之後個蝦線，你呢一度有咗，呢一度一條線，呢一度啊，你唔見到啊？你嗰一個冇㗎，你睇。啊，你整好少嘅。啲花唔使游㗎。唔使啊，本身都你嘅合作畫啦，我真係。OK，合作畫完咁呢啲咧，但係仲有少少。快啲！你快啲咁樣游啊！你用呢個紙。哎呀，點解你要咁啊？哎呀，你而家核突啦！你用翻嗰種啦。OK 啦。再舉一個框框。你仲未游完啊？你游晒成個佢就得啦，唔使係咁補啦。再上面。知啦。合作畫完成啦，而家呢一個就係合作畫啦。今日拍到呢度，記住俾個 like and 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拜拜。